兄弟，你帮我看看我那个广东朋友他说什么？我睇過，佢話尋晚屙唔出屎，今日好 Q 煩啊吓！你們的廣東人還有自己的文字呀？好正常嘅啫，講粵語啲人都中意簡化字噶啦，睇得明得噶啦。我問他剛才為什麼不接我電話，他還給我發了這句話。佢話頭先屙緊尿，聽唔到電話響，佢依家屙緊屎喎吓！你們的粵語還有英文諧音梗啊？咁都好正常喎，唔單止呢啲啊，仲好多添。我俾幾個你聽下。Deal late got height, deal lay low may, deal lay no doubt, deal might lay no more. 哎，兄弟，怎麼聽起來那麼像我之前看的那個廣告呢？你看看。 드레이고 차오하이 쓰레기에서 태어난 청량함 드레이고 차오하이 咁你呢個犀利啲。係啦，我哋夜晚餐食咩啊？不如出去食啦，唔好成日食晒啲公仔麵啦。那太好了，我之前都收藏了好幾家很好吃店鋪啊，你來選一家。屌阿婆火鍋，吉阿婆麻辣燙，嘴阿婆炸串，睡阿婆牛雜，灼阿婆餅屋，尿阿婆糖水，溝阿婆燒烤，口阿婆小食店，搞阿婆手工水餃，頂到阿婆噴泉牛雜。哇嚇，你嘅口味都幾特別下喎，不時問啊！那這家也行啊，來啊百事。查實諗下，公仔麵又真係幾好食下喎。